呢個叫 A， 佢哋邊個咧？佢哋係你女朋友啊嘛！俾啲掌聲 ，Cream！Hello Hilda， Hilda，Hello， 嚟，你哋中間先啊，同現有朋友打招呼先。嗱，我想問下三位妹妹，中唔中意游水嘅先？非常之中意。家婆，你中意游水咩？你唔算黑黑實實嗰啲喎，家婆。游水你開實實咁咩？我非常之中意游水，但係我唔識游水啊嘛。點解唔識游水？有冇去學啫？以前細個。有水過，但係都係浮唔起咯。冇理由喎，浮唔起啊？係啊。問下 Ricky 點樣可以浮㗎？係咯。點解可以浮得起係嘛？咁呢個需要好多嘅歲月啦，洗禮去練就可以浮到啦。冇錯。你咧？我都係唔識游水，不過學校都有教，學咗2年，但係都係唔識。學2年。同埋咧，因為你講開游水啦，你個眼影今日又搽咗幾耐咧？你話呢個 eyeshadow 點解咧？因為游水去搽眼影。因為防水裝啊嘛。係啦，防得水㗎。話你講開游水啦，你今日都搽咗對眼影。好靚喎今日！但係我真係有時都係㗎，而家好多嘅靚女啊、女士們咁樣去游水咧，都化到個妝咁樣，化到好行。點解咧？防水啊！最緊要落水同落完水個妝係一樣㗎，同埋最緊要就係唔會嚇親個老公啦。冇錯啦，記住啊，仲要上水嘅哇！喺水入面，如果行出上面嘅話咧，就真係開心到不得了。我哋化妝品緊要。嗱 ，Hilda 咧 ，Hilda 游水，你又自己係咪長項啦？死火啦！嗱 ，Ricky 3個唔識游水，如果有一日3個點樣落水咁樣，係點算啊？你會救邊個先咧？我會救邊個先？我會救佢哋嘅老闆阿趙博士先啊！因為救咗佢，因為有 show 做，冇錯，因為有 show 做。但係講真，我一手我攬住3個啊！嗱，右手我左手翹住 Hilda，啲腳我夾住個 Randy 咁樣入下入去，游翻去咩啊？同阿 Bob 哥哥游水，你如果佢教你游水，你震唔震？驚唔驚？係㗎，佢浮得起啊嘛。係啦，人哋都識嘢啊，你識鬼咩你？嗱，今日咧嚟到啦，嗱，稍為時間有機會嘅話咧，睇下可唔可以換啲泳裝咧落去游下水咁開心啊！曬太陽真係㗎，成日都呃啲細路女啊！禮拜日，嚟過嚟俾叔檢查身體嗰啲啊，一家大細嚟玩咧，開開心心咁啊啦！今日呢度嚟都帶啲有啲新歌仔俾我哋聽下㗎嘛，係咪啊？好，而家時間交頭俾 Cream。咁我哋要打所以我哋就送埋隻兒歌俾大家。咁咧亦都好開心咧，今日即係企業咁晒咧，大家都咁支持呢個活動嘅，咁就多謝大家先。係，同埋咧陣間比賽嘅即係泳手啦，咁就喺度比緊賽啦，係啦，比緊係啦，咁就希望大家就可以努力啲去游啦。第一首係雪糕七友，超大。有學嘢冇偷懶，豐富學識有前途。雪姑7有7個好根頭，靚仔7個喺
天㗎啦，咁樣就會難啲啦。佢哋就由國際賽道咧都會收一個大咁我哋第二首唱歌咧就係大象會要好。好啦，大家預定啦喎。呢組嘅路都已經遊向個沙灣度啦，開始嘅頭好先到。大象會跳舞，馬騮仔會上樹，長頸鹿會打關鬥，三豬三豹三人，山中有隻老人，旁邊野狗與豺狼，松鼠斑馬剛才響咧本地嘅3.5公里嘅男子公開組嘅賽事已經開始咗啦。小鴨都叫呱呱呱，個聲傳遍整首。有60幾個本地嘅頂尖男泳手咧，就一齊衝向呢個1號浮波啊！咁你兜經過一個大圈咧，咁翻到嚟嘅時候咧，亦都要係拍到我哋嗰個終點嘅馬咧，先至叫做正式完成嘅。三豬三豹三人，山中有隻老人，旁邊野狗與豺狼，松鼠斑馬老虎，獅子急豹野牛，跳舞和唱多趣味，仲有青蛙跺跺腳，小鴨都叫呱呱呱，個聲傳組嘅公開組3.5公里咧，亦都開始咗啦嚇。咁女子組嗰方面咧，都有成7隊參賽。松鼠斑馬老虎，獅子急豹野牛，跳舞和唱多趣味，仲有青蛙跺跺腳，小鴨都叫呱呱呱，個聲傳遍這森林。多謝晒。咁樣兩位司儀哥哥上嚟。